佢係人稱卿姐，香港民主黨主席，好多名。劉慧卿小姐。大家好，多謝你上嚟先，多謝上嚟幫上頻道先。多謝係今日呢個超高難度。呢個錄音時間都係好光陰不斷定。我一話唔好講粗口，哇！佢哋跳起晒。咁但點解你咪真係好抗拒人哋講粗口？係啊，我覺得即係講緊粗口嗱，一樣一個即係原因咧，想問下。所以咧，好嘅你一定講女人嘅。呢節雖然長一啲，你咁講，我相信大陸今次一定截我哋呢個節目啊！冇人嗱，如果截我就嗱，除非我乜都得。你叫乜都得。所以咧，一跳到去，係啲人話我哋出賣香港啊嘛。係我哋正話你咁快自己嚟啊！自己嚟我因為我講緊呢樣，因為我講緊呢樣。好。嗱，有位網友叫做巴加亞魯的啊，唔係粗口嚟噶 ，OK， 唔係廣東啫喎。假如黃毓民唔講粗口，一齊傾咧就 OK 嘅。冇問題啊，係得啦。哇！你冇睇笑喐唔得㗎。喺10年過咗個方案就係循序漸進，所以今次咧就要係真嘢。咩叫真嘢咧？咩叫真嘢咧？就係一個有競爭嘅。係唔係一個公關災難咧？算唔算都係歸黨都可以講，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京卿姐個節目講粗口咧，佢即刻咧就會捐打賞錢。打賞幾多？打賞幾多？你唔好理嗰樣實際實咗。開始4月13號晚嘅北上運動。John, Ivy, Angela, Calvin， 星期六晚，星星的孩子。孤獨見到我，從來也沒有孤獨過。好，翻嚟第二節，好，今日嘅話題係自閉症相關嘅言語障礙。同埋嘅頭先第一節就主要係講咗一啲有啲咩特徵啦，再縮窄範圍啲喺個自閉症嘅方面啦。咁啊，各位網友應該都係喺諗個問題都係花咗諗咗好耐啦，應該好啦。咁啊，結果係重複設定問題唔記得咗。個小朋友就同我分享，一入到嚟就話講啲嘢俾你聽啊！我屋企有4條金魚，係有一條咧就叫做美美，有一條叫做鉛筆。一條叫做間尺，你估下最尾嗰條叫做咩名啊？咁你點樣回應啊？通常咁我就根據佢俾我嘅一啲顯示啦，咁我就諗OK，有一條叫做美美，可能係早啲養噶啦，咁其他嗰3條可能一齊買，所以叫做用文具嘅名，佢明明係鉛筆間尺，咁第3條我知擦膠，係咁佢話錯，筆盒都錯，係咁我就咁哎呀我真係 Ronda 真係估唔到啦，你可唔可以揭曉答案啊？係。佢叫做燒賣啊，跟住我就真係完全冇嘢可以講啦，因為但係佢係完全唔覺得好笑㗎，佢係好認真㗎。佢就覺得佢個樣望住，點解你咁都估唔到嘅？同埋點解你會覺得好笑咧？咁樣係啦，係啊，咁我就話咗佢一輪嘅。鬧咗15分鐘，俾我丙咗佢15分鐘嘅，老餅啊咁啊！啲小朋友講嘅時候咧，好有氣勢㗎，講啲俾你聽，真係，跟住個重點，講啲俾你聽咯。佢講到咧，你真係一定知㗎。係啊，佢俾晒牽涉你，點解你估唔到嘅咁？係啊，所以落咗堂之後，我同佢媽媽講：咦，我諗你仔仔都係要繼續上一輪堂先得㗎喎，應該未咁快走得住啊！喂，嗱呢個輕嘅，想問咁你點樣去啊？我哋陣間先問嗰個，你點樣衡量嗰個有冇改善度啊？或者會唔會去到邊個程度咁樣？嗱，即係各位網友聽完呢個答案之後咧，係咪意猶未盡咧？仲想聽多啲 case 啊？我請阿 Ronda 再問多一個，我哋節目尾嗰時先揭曉。我覺得呢個又相當精彩嘅。OK， 好。但係我爭啲，我覺得我係有機會估到。我覺得你估到 Kelvin 太心急咯，但係要揭我估到啊！我真係好嬲。好，咁我哋俾多次機會啲網友又再估多次啦。好，咁另外一個小朋友啦，咁佢又同我猜謎語。好啦，鄭姑娘，Ronda 係 Ronda， 好啦，你估下呢一個係一個美國嘅地方嚟嘅，有3個字，其中1個字咧係阿拉伯數目字，另外1個字係中文字。佢咧係一個軍事嘅地方，有軍人喺度，保安嚴密。你估係咩地方？
OK， 好嗱，即係各位網友，唔係一個有獎入問題，即係唔好 send email 嚟。我陣間就即係我哋節目尾嗰時再分享啦。但係咪真係好多？係咪咁？你真係每日都會面對咁多呢啲問題？係好好笑嘅，工作壓力都好大。應該唔會每日都有一個新嘅謎語啩？應該唔係，即係白頭髮多幾條啊！諗呢啲咁嘅 IQ 題真係諗爆腦。但係佢哋係經常會問呢啲咁嘅問題。唔係嘅，咁係言語能力較高嘅，即係可能小學生先可以去到一個即係明白啊！原來咧我哋明白軍事係咩咯？一嚟啦，同埋美國喺邊度？同埋明白咧，原來IQ 題咧，即係我要有個答案，但係我又唔可以俾你睇，但係我要講足夠嘅資料，令到你可以估到嘢。其實呢個都屬於一個比較高階嘅言語技巧嚟嘅，咁樣係咯。但係你見到佢去製造呢個高階嘅謎語嘅時候咧，係邏輯上面有啲問題嘅，唔係太 make sense 嘅。咁啊，首先話講關於嗰個即係究竟點樣定義啊啲咩問題嘅時候咧，阿 Ronda 好似話係咪有啲嘢再可以補充？再補充係啊，其實都係嘅。咁講起話啲小朋友自閉症嘅小朋友對於睇人哋嘅角度嗰方面係較弱啦，咁其實呢一方面都影響到佢哋咧點樣同人哋即係做一個正常嘅對話，一個社交嘅對話㗎。因為其實佢哋一嚟興趣狹窄，又唔識得睇人哋嘅角度咧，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佢同人傾偈嘅時候咧，係一個 maintain 一個 topic 啊，或者我哋話係一個即係輪流作轉嗰部分，即係 turn taking 嗰部分咧，其實都好困難㗎。哇，好深喎！你係啊，我分享過應該做咗2個禮拜之前咁，我叫 Ronda 入嚟我個班房嗰度傾偈喎，同啲小朋友。咁我上緊一個啲自閉症小朋友嘅社交小組嚟嘅，其實咁樣啦。咁我就請咗阿 Ronda 入嚟啦。咁佢哋唔識 Ronda 嘅，我就話好，每一個小朋友咧，因為佢哋好大5、6年班㗎啦，你可以問 Ronda 1至2個問題。咦？係問咩都得嘅，咁樣樣。咁然之後即係我哋都睇下 Ronda 答啲咩答案嘅時候咧，就問翻啲小朋友嘅，你 observe 到啲乜嘢？佢哋真係會問啲咁樣嘅嘢㗎。佢話你今日同邊個食飯啊？咁然之後譬如 Ronda 話我今日咪同 Angela 食咯，佢哋個反應可能係真係講大話，講大話。嗱，我想分享嘅唔係呢個部分，我想分享咧有一個小朋友6年班㗎啦，佢咧就諗得好辛苦，同埋其實學翻嚟嘅。佢就問佢啦。Ronda 你住喺邊度㗎？咁我就話俾佢聽，我住北角㗎。係。哦，咁樣咧，係咪即係可以搭25號巴士㗎？哇，都係嘅。就即係話你去到灣仔地鐵站，再去到銅鑼灣站，要搭柴灣線去到銅鑼灣站嘅時候，再去到銅鑼灣轉專線小巴就會去到你嘅屋企㗎。哇！你咁都知嘅，又或者係由灣仔咧，可以由柴灣線去到炮台山站，再由炮台山轉23號就會去到你嘅屋企㗎。我都未試過。或者如果喺將軍澳線再去翻，嗱呢個就係佢哋嘅對答啦。呢個算係咩咧？即係佢係不斷咁樣去撈啲唔關事嘅。我估個小朋友咧，其實咧佢就因為佢6年班啦，佢亦都係高功能嘅，即係佢即係分智力係正常嘅咁。咁佢學咗咧點樣去同人哋 start 一個 conversation 啊？佢學咗你同人哋傾偈啊，你問一啲相關佢嘅嘢啦，所以佢問你住喺邊啊？哇，好似開個頭開得幾好喎咁。但係去到中間咧，佢想maintain嗰個對答嘅時候咧，都出唔到，淨係佢識嘅巴士路線咯。哇，好奇妙喎呢種，即係佢啱學識點樣去同人溝通。即係其實係咪 pick up 緊，即係會又或者如果你進步中嘅情況都會係嘅，或者你唔俾佢講呢啲啦，我會鬧佢咁啊，唔再講搭咩車啦，問其他嘢得唔得啊？咁佢就會問少少咁你覺得住北角開唔開心？6年班嘅小朋友啊，你覺得住北角開唔開心？跟住我真係要諗一陣，咦呢個咩問題嚟嘅？我都要諗下，咦住北角開唔開心？咁即係可以唔開心？你份工做成點啊？呢啲太深啦，呢啲。咁我就唯有逼翻佢講頭先個題目，你個 follow up 嚟㗎嘛，係就冇㗎咯。但係呢個係咪進展嚟嘅？即係如果都佢起碼都知道佢問緊你嘢啊嘛，係嘛？係呢個唔太差㗎啦，即係呢個翻到學有朋友，只係我哋頭先講怪怪地啦。maintain個 conversation 裏邊咧，有時都走唔出去，都係翻佢哋自己最識嗰個 topic 咯。佢最想就 check 下，咦你個路線即係點樣咧？係咪同佢個巴士路線圖係夾嘅？係啦，其實佢可能腦裏邊可能對於呢
啲巴士啊、地鐵啊嗰啲嘅資料上面已經係可以滾瓜爛熟，即係有出嚟㗎嘛。係啦，冇錯冇錯。即係有去到咩狹窄興趣？係啊，都係好狹窄，因為其實我哋一般人都未必，譬如你住喺將軍澳，我唔應該能夠講得出你搭咩巴士由灣仔可以去到將軍澳，而你去到你屋企直達你屋企門口嗰個站㗎嘛。譬如有啲小朋友咧，其實係好得意嘅，一去到打風落雨咧，佢就會同你報道㗎啦。哇！咁琴日冇。今日天文台喺3:59已經為黃色暴風警告。颱風有個名啦，颱風 ABC 已經喺邊度集結咗東南幾多，係準到咧，係佢係將成件事係講一次俾你聽之餘咧，佢真係畫得翻個 map 出嚟㗎。咁喂，不過琴晚你哋應該冇翻工啦係嘛？琴日星期日。琴日如果唔係就好忙，一個鐘之後打風啦，佢哋都講㗎。所以係咁，琴日點樣講？有黃有紅有黑喎。佢哋可能會講得出話，譬如夜晚嘅8:03掛喺黃色暴雨，跟住不出20分鐘嘅時候，又喺8:23掛喺紅色暴雨，跟住晚上8:45又再掛喺黑雨啦。即係佢睇新聞定係接收到信息，然後就佢哋好中意啊！呢啲咁佢哋好 factual 嘅，對佢哋嚟講可能好有系統嘅一啲事情，有啲 number 啲時間咁，佢哋好有興趣佢啊，係啦，佢會開心分享俾你聽。但係同你不過就同你分享時，即係我想問咧，因為頭先第一節尾嗰時咪講嗰個你我概念嘅，即係頭先呢啲對話都係已經係有咗呢個概念噶嘛。即係佢係咪？咁如果通常去到即係小學階段，通常你我應該已經分得好啲，或者係早啲接受訓練嘅小朋友應該已經搞掂咗呢啲事情。通常我哋講你我分唔到，可能係3、4歲嗰啲小朋友較亂一啲咯。OK。如果你話你我去到小學5、6年班都搞唔掂咧，應該講唔出頭先嗰堆嘢㗎啦。係啦，因為我就想問，其實點樣問啊？即係我唔知究竟，即係譬如呢個即係有你我呢個概念，會唔會有一個幾大嘅分水嶺？即係去睇，即係睇下佢自閉症嗰個言語問題會唔會好嚴重，或者係點樣醫療法？都又唔可以用呢個嚟做一個分水嶺嘅，即係有好多其他嘅特徵啊，咁樣去配合翻嘅。即係頭先講嗰啲 case 都係一個即係高功能嘅，其實佢哋可能已經係喺個學校裏邊啊，其實都可以同其他小朋友有一啲發問對話，即係輕輕溝通。係啦，咁如果你頭先你講下，即係如果你話個抽象即係你我，我諗喺呢個主流上面都嘅學校應該都唔可以上到咯。係啊，即係可能你要簡單同佢簡單對答嗰啲，佢都 handle 到。但係有陣時我哋頭先 John 講得好好啦，佢抽象嗰部分真係好弱。譬如可能笑話佢唔明啦，俾人取笑又唔明啦，或者我哋叫做有啲諷刺性嘅説話，可能佢都會容易誤會或者完全唔理解，都一啲都唔出奇。譬如啱啱阿邦特講話笑話同埋取笑咧，佢哋係完全唔明㗎。係啊，即係譬如因為人哋嘅一個笑，佢會 read 咗人哋你笑我。但係人哋講嘅，因為佢出於我唔開心，你笑，咁你咪即係笑我咯。係啦。但係人哋完全唔係講緊佢嘅喎，可能咁樣咯。但係人哋講笑話，佢係完全唔識笑啦。OK。不過頭先講你我可以輕輕頭先，因為成日多分咗少少嘅，雖然就唔係話喺兒童嗰邊啦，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參考下嘅。嗰個係講係點樣嘅？因為以前嗰個年代，我有啲 case 係50、60歲㗎嘛，咁我以前連床邊有咁多專家去幫佢啊，咁我阿媽係年紀好大嘛，所以其實去到你我呢個狀況咧，佢有智力未必係好高 IQ 啦，咁所以其實喺好多部分嘅命名啦，我哋叫一啲詞彙嘅命名啊嗰樣嘢咧，其實佢哋唔識咯。去到大個就會可能用一啲好非言語嘅方法去同人溝通啦，即係以至到佢更加唔使用啦，因為阿媽知道一個眼神就係嗰杯水，一個眼神就咩，可能更加唔會喺言語方面幫到佢，即係可能語言識有時我哋都會揀。唔係逼嘅，你由佢哋講多啲嘢啦。咁但係如果要更加唔去治療咧，佢哋就用眼神去生活㗎啦，或者一啲非言語嘅發脾氣啦，最叻發脾氣喊啊、掠地啊，佢就可以得到佢想要嘅嘢啦咁樣。係咯，扯下衫袖啊，用手指篤下咁樣。呢個頭先有 Dory 分享 case，可能話即係嗰時候可能即係冇咁樣嘅配套治療咁樣，咁所以又其實呢個都幾值得去家長去知道嘅，就係即係你唔好以為你好明白佢點樣，係啦，未必幫到件事。即係其實都係應該要製造多啲小朋友講嘢嗰啲機會，即係可能係 even 可能個小朋友可能已經係有個動機嘅，想攞樣嘢嘅，咁可能做一啲即係手指指啊，一啲拉下衫袖啊，咁我諗都要理由或者逼，即係個小朋友會盡量去講到先會俾佢咯。指咩嚟？可能
喎。所以咧有啲時候有啲爸爸媽媽話唔係我哋溝通到嘅喎，真係明嘅喎，但係翻到學校係唔明㗎。呢個真係好大信息。因為喺屋企你日日對住佢，佢唔使喐你都知佢想點啦。係。但係出到去嗰個就真係真正嘅溝通咯。你冇 verbal，你冇言語，人哋就真係唔明咯。老師唔係日日淨係對住你一個小朋友，就真係唔明咯。好嗱，去到重要嗰 part 啦，點樣去醫治啦，或者個療程係點樣？係訓練啦。上第一節嗰時候咧，就幫大家分享少少嗰個，即係點樣去引導啲小朋友有你我個觀念。我覺得個都幾重要嘅嗰個情況。通常點樣分類法嘅咧，或者點樣定課程法咁樣嘅？你講定課程係俾即係譬如係自閉症嘅言語。其實睇下小朋友個發展階段去到邊個位置啦。咁譬如如果講緊最初期，可能有啲小朋友真係去到2歲，係任何一個詞彙都未有嘅時候，可能我哋由最基本嘅做起咯。其實我哋未必一定當佢有冇自閉症咁樣去睇嘅，即係純粹你話去到2歲都未有一個有用嘅詞語嘅時候，我哋就當翻佢一個言語遲緩嘅小朋友去睇，咁即係話我哋都需要教翻佢一啲日常生活能夠用得着或者溝通得到嘅詞彙，譬如可能頭先所講小朋友應該識嘅水果啊、食物啊、動物等等啦，同埋教翻一啲需要用嘅動詞，譬如可能要、攞、擺，咁其實佢已經可能溝通咗好多㗎啦喺呢方面咁樣，咁再睇翻佢適齡嘅時候啊，應該要有啲掌握到啲乜嘢言語嘅技巧，我哋喺嗰度再落功夫啊，睇下有啲咩需要教佢啊。例如，如果佢有詞彙嘅時候，點樣增強翻佢要講嘅句子嘅長度啊？點樣點樣做到任何句式啊等等咁嘅情況，咁再睇翻佢事情咁去做翻。頭先講好多情況都係個鸚鵡語咯，即係譬如你教佢，咁佢係不斷咁重複咁點樣搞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我聽係咪？你對呢個鸚鵡語都好有興趣，細個都係咁嘅。我對難搞呢方面好興趣。係啊，其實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咧，其實隨住咧佢一路即係跟住我哋去做訓練嘅時候，學到一啲有用溝通到嘅語句咧，其實佢開始慢慢會減少咗佢學鸚鵡語，即係用鸚鵡語嘅呢個情況㗎。即係譬如佢發覺原來佢話俾你聽佢要或者攞係好過佢就咁執你口水尾係冇意思噶嘛。即係佢學到原來佢講嘢要一樣嘢嘅時候，你會俾佢，而唔係就咁鸚鵡語你講嘅嘢，咁你又冇反應。咁佢原來佢有意思嘅，即係講完一句有用嘅詞語嘅時候，你回應翻佢咧，其實嗰個就係一個最好嘅學習嘅機會咯。哇！呢個即係又回應翻頭先我哋講個家長或者屋企咧，即係呢個都好重要嘅。即係你屋企可能你點樣輔導佢100次，點知佢屋企裏邊佢唔好講啲有用嘅詞，你就縱容咗佢啦。佢用呢個詞啦，其實可能係咪會即係令到即係改善嗰個進度係差好多咁樣？係㗎，會㗎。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建議，即係如果喺治療師嗰度做咗啲訓練嘅時候咧，其實如果屋企嘅家人咧可以 follow up 啦，做翻啲相應嘅 training 咧，配合啦，係啊，配合啦。咁其實嗰個治療嘅效果其實真係可以好好。OK。主要就見到頭先，即係你講就話，即係盡量俾啲字眼有用啲去引導佢咯。你我度咁樣講少少，我覺得真係都好，我又分享下好哲學我哋單嘢。因為咧，其實呢一類型嘅小朋友咧，有機會真係連啲詞彙唔識，句式唔識，即係點樣去鋪排咩因為所以啊，辦事或者係成日都話排圖卡，即係啲組織唔得啊。咩卡啊？排圖卡啊，即係譬如我俾4張卡你將個故事排出嚟咁。即係重組句重組圖卡咯，即係你睇翻個圖卡講翻出嚟。但係呢一類小朋友有另外一個難嘅地方，我諗都包括你頭先講過你我事咧，就係一啲社交嘅場合咧。唔識得同人哋用説話去溝通，因為點解咧？就係社交場合唔具體，係一個好抽象同埋好有彈性。點樣去定義個社交場合？即係多人，譬如成班小朋友咁樣。係啦，即係例如我而家飲緊檸檬茶，我只要知道呢一個叫檸檬茶，擺落個嘴巴嗰度叫飲。咁我學識咗我飲檸檬茶，咁其實我已經講到。但係我今日見到你，咁我要開始一啲 dialogue 㗎嘛，同你講嘢㗎嘛嘅時候咧，譬如我想同你玩嘅時候咧，佢識唔識得同你玩問你咧？咁呢個都唔難喎。例如媽媽成日都要教㗎嘛，你問下人哋可唔可以同佢玩啦？你可唔可以同我玩啊？咁我要睇下你咩 response， 你咩反應，我再作一個咩反應㗎嘛。咁呢啲就好難咯。咁因為你肯嘅，我可以唔使講嘢跟住玩啦。但係你唔肯咧，即係你有陣時話我唔想喎，我自己玩嘅，我唔想同你玩喎。咁我應該乜嘢反應咧？咁有啲時候你又唔答我，你又好似聽我唔到，咁我又應該再點樣做咧？咁所以咧，
有啲時候呢一類型嘅説話就唔係咁 structure，即係唔係話只係學咗一個簡單嘅句式，可能句式佢真係有㗎，佢一個社交溝通嘅層面裏邊咧，可能佢真係已經有啲大説話，例如我想同人玩的時候，我要問請問你可唔可以同我玩？當人哋俾嘢你嘅時候，我要講唔該，或者人哋話同你玩啦，我要講多謝，但係俾反應我嗰個人講一啲唔係我 expect 嘅嘢。你講個情況咧，好似我哋學外語嗰啲咧，答唔到㗎啦，係啊，答唔到，好似啊，係啦，有少少似。Bonjour 跟住係啊，你可能係可能你係冇嗰個語言，但係有啲大小朋友咧，可能係佢哋唔識點反應啊，唔識點反應就更加揾唔翻，都唔知下一句我應該攞邊句出嚟，攞邊招出嚟同你去對答咧咁所以咧，可能啲類型嘅小朋友咧，除咗要參加 Ronda 嘅言語訓練之外咧，社交訓練係好重要。因為唔 structure 嘅一個訓練咯。咁但係你話咁點學啊？咁不斷製造好多好多相類似但係有少少唔係好一樣嘅環境，等佢學習下。原來咧，當我邀請人哋玩嘅時候咧，原來會有 N 咁多個反應，原來唔同嘅反應我又可以做啲乜嘢嘅嘢。當人哋邀請我嘅時候，我又可以答 yes 或者 no 嘅喎，但係 no 又會點，yes 又會點，人哋又會俾咩反應我啊？點樣 no 得嚟又可以禮貌啲啊？咁各樣呢度都要慢慢學。都係好似一個訓練類似，即係啲社交故事嘅，即係同一個故事裏面，但係即係講過俾小朋友聽。其實個古仔裏邊都好似演繹咗俾佢睇，其實個古仔咁樣，然後佢要理解個結果，就之後佢模仿翻個行為去做咯。即係其實可能兩方面咯，即係頭先講言語同埋要社交嗰方面咯。真係果然係唔容易啊！喂，但係我想問咧，如果啲小朋友個反應咧係完全冇反應，係覺得嚴重啲，定係個反應係完全錯晒？係難有啲完全錯晒係好啲，係咪？即係至少有個動機喺度。係啊，如果佢完全冇反應嗰啲係，即係好 low 咁嘅 household 係一個年糕嗰啲，係啊，即係做年糕講嘢。你同佢講嘢，佢完全唔俾反應，你係好難教嘅。佢錯晒咧，都仲有得繼續慢慢係啊，仲係喺個地球上邊，係啊，仲溝通緊，冇上過太空。溝通嘅動機都好重要㗎，佢講錯晒都係好有個動機。係有啲小朋友，有啲自閉症小朋友咧，教嘅時候其實都我見過嘅一啲都好容易教嘅，譬如可能曾經有個小朋友教咗佢講因為，即係譬如人哋問點解嘅時候，你會講因為咁佢教識咗好似好叻仔咁喎，但係咧講親乜嘢都因為嘅喎，譬如話咦你琴日去咗邊啊？因為食飯呀，因為去咗佐敦食飯咯。咁跟住我就開始覺得，咦佢 overlearn 咗少少喎，即係佢以為問親佢嘢係啦。其實我就同佢講話啊，邊個啊？其實咧，我係 Ronda 問你點解咧，你先講因為㗎嘛。我頭先冇講因為，我冇講點解喎，所以你唔想講因為。講完之後，從此就冇再講過啦。但係咁佢都接收到。係啊，佢即係呢個係比較即係智力係比較正常嘅小朋友嘅時候，佢就明白啊，原來你輸入咗個 command 俾好似電腦咁樣打個 command 俾佢，人哋講點解咧，你要講因為啊，點知佢學多咗少少啊，幾時都要講因為啊，佢 command 係啦錯咗啦咁樣，咁可能你要個 command 要再 turn 翻少少啦，話翻俾佢聽。command 一撳到咧，就以後都唔會錯㗎啦。係啊。即係咁，你要可能要試喎，係嘛？即係你咁樣係啊，同埋有陣時佢唔係講啲好奇怪嘅嘢，你都唔知原來佢搞錯咗㗎嘛。即係佢可能初時入個 command 嘅時候，佢入咗，人哋問咩問題你都要講因為嘅。原來佢冇 check 清楚啊，人哋個問題係點解你先講因為，人哋問你。頭先做咗啲咩？你係唔需要講因為嘅，咁佢可能原來係咁樣，咁佢再搞翻佢 command 嘅時候，佢咪講得好啲咯。咁即係呢啲叫容易教嘅小朋友，即係好似一個 command 咁，你輸入咗佢就有啦，你可以改個 command 嘅，佢又改埋佢行為，咁就幾容易教嘅有啲。係咯，即係起碼佢接收到你個指示先啦。冇錯，呢個係好叻仔㗎啦。好，咁啊，仲有啲咩比較難教啲？係咯。即係嗱，頭先你哋講咗，即係要用言語去訓練佢啦，先去社交場訓練佢啦，係咪啲圖畫道具啊嘛，係嘛？即係道具主要都係啲圖畫嗰啲咁樣。係啊，圖卡啊、治療師啊咁樣咯，都 OK 嘅。遊戲方面咧，即係例如可能係啲會啲 board games 嗰啲都有。
我咧就少用 board games 嘅，即係如果 board games 坐喺度一齊玩咧，可能都係睇下個 board games 有冇意思啦。即係如果你話嗰啲 board games 如果係本身真係設計出嚟裏邊嗰啲，即係例如可能一啲飛行棋或者一啲棋，但係棋裏邊係有一啲社交嘅意味，例如我抽個機會卡，原來裏邊嗰個係一個坐監冇茶。係啊，即係例如可能如果咁樣嘅時候，佢會有咩感受啊？咁嗰啲叫做有意思嘅 board games。但係如果係冇乜特別嘅意思，純粹一個遊戲咧，我就啲競技嗰啲就冇乜嘢。嗰啲可能咧就會好低，即係比較弱啲嘅細路仔，我哋會用可能學緊嘅只係輪流，可能嘅學緊係輪到，因為佢哋好得意嘅，因為佢哋真係留意唔到，即係例如4個人坐低一齊玩啦，佢會覺得係佢玩晒。No，佢會覺得係到我。過咗一輪到我，過咗一輪再到我，而唔係到我到 Kelvin 到阿 John 到 Ronda 再到 Angela， 即係佢睇唔到咧，原來係一個一個輪住，佢只係覺得到我，咁啊之後唔係到我咯，佢知道即係有一輪係啦，唔知道咧，我哋有一個輪流1、2、3、4咁樣嘅關係㗎。咁所以我哋會教點教咧，即係話到完 Angela 之後，咁你要將粒色喎，咁請問你將粒色交俾邊個啊？望下下一個小朋友係邊個？我係 Kelvin 喎，係喎，嗱你俾粒色佢啦，俾完之後你同講到你啦咁樣，咁佢先知道原來咧自己知道後邊有個叫 Kelvin 咁樣嘅人，有下家嘅，係啦，東南西北嘅，啤麻雀都得搞掂啦，唔得㗎，因為對佢哋嚟講打麻雀咧都淨係睇自己副牌，同埋佢唔理，所以淨係識自摸嘅啫。因為識胡子識，同埋4個都係咁，所以係唔會出錯嘅。痛都唔得，佢睇唔到，應該可能淨係得相㗎，唔係㗎，佢淨係得門清㗎，淨係得門清同自摸。呢啲 basic 啲嘅就會係用 board games 或者所以嗰啲咧到邊個啊，到你到我啊，或者人哋俾嘢你嘅時候，你要講唔該啊，但係到你俾人哋嘅時候就要同人哋講到你啦咁呢啲係好 basic 㗎嘛，同埋你要留意到原來有4個人坐緊喺度玩㗎，咁但係去到一啲叻少少嘅小朋友咧，就開始玩一啲一齊玩嘅遊戲，例如可能係簡單至到大風吹，又或者係簡單至到狐狸先生幾多點咧？對佢哋講，好攰喎，聽日都已經係學幾堂先學到識玩，因為原來玩遊戲係好難學㗎，係聽指令㗎嘛，要聽指令啊！但係指令裏邊咧，原來老師講一個指令，你以為係講得好明白，大家識得玩啦。原來講漏咗一啲，佢哋就係唔識㗎啦。即係我哋有陣時好多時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嘢，其實對自閉症小朋友嚟講，其實你諗下，如果譬如嗰啲咩大風吹嗰啲咧，你從一個唔識嘅人講咧，其實係有啲難度。唔係㗎，即係其實 Kelvin 你識唔識玩？可能佢聽落成覺得唔識玩。咧佢哋唔係好識咧 generalize 佢呢個遊戲落下一個遊戲啊，即係例如狐狸先生。例如大風吹，可能係從爭凳仔或者係同其他遊戲有啲相類似嘅部分㗎嘛，但佢哋唔識嘅，佢哋學每一樣嘢都係新嘅。即係唔能夠嗰啲叫咩？類化即係嗰啲舉一反三。係啦，咁樣咯，同埋佢真係唔明一啲抽象嘅，尤其是你仲要望埋人哋先至知自己點做咧，就亂晒龍啊！即係狐狸先生嘅點咧？咁邊個係狐狸？佢做咩啊？佢講咩啊？講完之後，佢就亂咁行，佢就亂咁行，同埋做狐狸嗰個咧就知道12點就走啦，但係佢唔知自己要捉人咯。佢會知走，因為佢孏咗12就走。但係當你做狐狸嘅時候，你唔係走㗎嘛，你要捉人㗎嘛。佢就角色扮演嗰方面都可能亂晒。但我覺得呢個遊戲問題真係好複雜，真係好複雜。又要走，又要夠鐘，又要狐狸，係咪先？所以變咗對佢哋嚟講，要咁短時間作出一啲回應啊，無論係説話定係反應咧，都係好難嘅。係啊，所以我哋就係話好多時我哋 take it for granted 嘅嘢，其實對自閉症小朋友嚟講咧，其實我哋要即係製造一個好有規律嘅環境俾佢學嘅，即係好似頭先 Angela 所講話，到你到我，其實你都冇諗住要學㗎嘛，但係原來對佢哋嚟講，原來要請人同你玩應該點樣啊？即係好大嘅，係咯，即係聽你講，其實都好大嘅體會。即係佢哋嗰個，即係你哋個訓練或者你個治療係要逐步做，即係你要有呢個概念先。即係譬如我哋講句子嗰啲咧，你我啲主體啊、主語嗰啲，我哋已經好。即係覺得要識，即係唔使教都識咁樣啊嘛。但即係原來當冇咗呢樣嘢時，係好個世界好唔同咯。就要由嗰度開始教翻嚟。所以頭先同埋我覺得另外一個重點都係講到話自閉症小朋友個言語啊、社交啊嗰個部分較弱，所以好多時言語同埋社交嘅 training 都係要同步地進行。即係譬如你話佢唔識玩遊戲，佢咁你知小朋友細個都係玩遊戲為主㗎啦，咁即係冇其他嘢做嘅，除咗食啊、屙啊、瞓啊係咁樣，即係玩嘅啫咁樣。咁如果佢唔識玩嘅時候，佢
都冇個世界冇乜嘢㗎，冇嘢嘅時候佢有咩好講啫？咁通常都係講玩具㗎啦。咁如果你冇嘢玩嘅時候，冇 topic 啦，冇 topic 即係唔識講嘢啦。咁你唔識講嘢嘅時候，又點樣社交去同人哋玩咧？你又唔識。咁所以其實呢兩樣嘢，社交同語言其實都係好相緊扣嘅兩個關係嚟嘅。呢度扯遠咗啦，但係即係我諗起咧，即係好多人咪覺得而家個電子世界咧，即係大家都係冇乜時間陪小朋友，咪懟個 pad 俾佢咯，iPad 啊，唔係 pad， 即係懟個 iPad。你個 pad 可能好吸引。咁唔會，佢即係整個電腦俾佢啊，整個 iPhone， 哇 iPhone 打把機玩啊，我哋自己都玩啦。咁但係即係冇，或者都根本上客觀環境冇咗以往嗰種，譬如屋邨啊嗰種好公共空間啊。即係雖然呢個未必係關事嘅，即係純粹都覺得都幾慘嘅呢樣嘢，即係個唔知會唔會係真係有啲關事嘅，因為我都見好多咧即係唔會因為部 iPad 令到個小朋友有自閉症嘅。係啊。但係譬如都多小朋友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咧，佢哋都高功能嗰啲啦，都中意咧玩 iPad 唔中意同人哋溝通㗎。係。咁亦都咧好多家長係亦都有好多家長因為咧好驚佢哋有行為問題啊。即係你喺條街度，你唔俾部 iPad 佢，哇佢又唔知講乜，又唔知做乜。有咩事我不如俾部 iPad 佢，等佢定地坐喺度啦。咁久而久之就更加少，佢需要去學一啲喺日常生活其實好多同其他人其實有時同其他人係啦溝通嗰啲咯。溝通又好，或者你上茶樓都有一啲 rules 都有嘢學緊㗎嘛。係啊，淨係攞部 iPad，因為有部 iPad 其實就唔會出事咯。係啦，你最多咪熄咗佢咯。係啊，我熄咗就癲嘅。好多時係生一個，冇咗 sibling 嗰個學習㗎，香港特別。咁所以其實又係佢哋有爭啲嘅。咁不過頭先咧，你哋講啲例子咧，即係感覺上其實都唔係太即係都可以輕鬆下咁樣，即係可能佢問題好搞笑。即係但係之前我聽 Angela 分享嘅啲個案就係，可能啲小朋友比較暴戾啲，或者激動啲嘅，即有冇啲咁樣嘅反應喺個言語問題度？即係可能佢會好暴躁啊。雖然呢個就可能唔單止係自閉症嘅問題啦，係嘛？即係嗰個反應，因為就聽你哋講個反應，可能係講啲冇邏輯嘅嘢啊。哦，嗰啲我哋頭先輕鬆啲嘅，我哋覺得上堂有時都覺得啲細路仔得意。即係有啲會唔會話連埋啲情緒問題咁就會，即係令到個言語方面更加難搞咁樣。反而調翻轉咯，反而係言語弱嘅時候，好多時情緒都差，好激動，好容易理解嘅啫。即係譬如話，可能細個嘅時候你肚餓，你唔識話俾阿媽阿爸聽，係啦，你表達唔到，咁你咪喊咯，發脾氣咯，咁樣。咁有啲家長有陣時唔識處理嘅時候，或者根本就唔理解，原來佢係咁嘅言語弱啊，或者係有其他需要嘅時候，反而佢發脾氣，哎呀咁我咪試下俾件衫佢睇下佢係咪凍或者熱，或者俾啲嘢佢食。即係試到一樣。係啦，試到一樣嘅時候，反而就錯誤咁鼓勵咗佢繼續發脾氣咯。即係因為佢發脾氣嘅時候，原來你就睬佢啦，因為你俾嘢佢食。咁個小朋友學識咗，原來我發脾氣咧，阿媽就會俾嘢我食啦。咁我下次肚餓咪發脾氣咯，因為發脾氣係 work 噶嘛。明白。咁我哋都需要希望小朋友學識就係話，我哋要唔好發脾氣，因為你應該學嘅咧就係話俾媽媽聽肚餓。或者係望住佢話，即係深刻話俾佢聽，表示到你係肚餓啦。咁然後媽媽先回應翻你肚餓嘅需要，咁佢先學識到原來我下次係唔應該發脾氣嘅，係應該講肚餓，表達咗啦。咁然後先得到佢嘅需要，咁就會好啲咯。呢就小朋友都係會上社交班啦。係因為都係我哋要明白下佢有啲咩需要，我接受你嘅感覺，但係唔接受個行為，所以要改咗個行為。咁但係你哋編排嘅時候咧，係咪即係都係咁上下程度嗰啲就會喺埋一班嘅？係，通常都係睇程度同個歲數啦。係，即係但係有陣時有啲歲數叫做好近，但係個程度咚一聲跌咗落去好差都會嘅。當然。咁就睇下咁我哋都會跟程度為主，因為如果有陣時跟歲數跟唔到啊，咁樣。譬如 Ronda 頭先講就係可能有啲細路仔就講嘢差，所以情緒差，但係自閉症嘅小朋友咧，有一部分情緒差就未必因為講嘢差嘅，因為佢哋嘅諗法或者佢有啲部分，因為佢哋嘅諗嘢好狹窄，淨係從自己嘅角度，難從人哋嘅角度，所以我哋叫做諗嘢幾偏激啊。咁然之後佢講嘢未必差，又或者佢講嘢都係好差，都會係可以個情緒上好大。譬如我頭先開咪之前同你講，話嗰個小朋友，其實都唔係經典呢個，只不過係冰山嘅一個，即係話係嚟上堂第一日嚟上堂，佢高功能㗎，即係佢智力係完全冇問題㗎。通常第一堂嚟上堂，咁我會俾張獎印紙佢啦。咁小朋友你寫得個名啦，咁然之後儲啲獎印，由第一格儲到呢一格最尾嗰格咧，就可以喺出邊個禮物櫃嗰度換禮物㗎啦。咁佢就爆喊，好高㗎，佢喺個班裏邊又高啦，把聲又尖啦，大喊大叫做咩？佢就嗌
唔公平啊！真係唔公平啊！咁啊，要擊鼓鳴冤啊！佢真係好大人啊！我係未開始我講任何嘅嘢，我就係介紹張獎印紙。係。咁我一諗就諗到佢講啲咩唔公平啦，因為佢係新同學，其他係舊同學，咁有啲已經儲咗幾行獎印，佢覺得其實佢理解又好本身好。但係佢個角度咪就係從佢自己嘅角度咧，就係佢覺得唔公平，因為人哋已經儲咗幾行啦，我由第一格開始儲咁樣。但係其實會唔會個表達方法，即係可能佢覺得好唔公平，但係佢可以用個第二方法嚟表達，問姑娘真係好唔公平。咁一嚟個表達方法咧，即係佢已經激動咗咧。第二就係佢點解會理解咁樣 as 唔公平啊？咁樣樣咯，亦都係佢一個固執嘅諗法，就係話總之我遲過你哋開始，呢個叫做唔公平。但係佢錯唔晒嘅，你睇到。係啊。只不過佢唔係從我哋嘅角度大家張獎印紙都係60格，咁點解你會覺得唔公平咧？咁樣樣，咁但係佢都繼續係覺得唔公平。咁我哋就要用一啲方法去 acknowledge 去感受，即係咧 say 其實你唔開心，你見到人哋已經開始咗啦，但係你俾人哋遲開始，你擔心你想換嘅禮物俾人換晒，咁呢個係啱。唔係我問題，係制度唔公平嘅問題啊！佢未咁叻嘅，佢都係2、3年班咁樣。Okay. 但係即係通常咁樣慢慢傾下，咁佢個人會 calm 啲咯。係啦，咁因為佢哋諗嘢會比較極端一啲。真係或者係諗唔開咯，只係即係我諗得好。我有另外一個小朋友5年班咧，佢係好睇唔順眼某啲宗教嘅，係啦，因為佢好諗唔開地咧，佢見到嗰啲宗教嘅人咧，佢就要上去示威啦，同埋對住人哋講粗口咯，佢覺得唔講唔得㗎。係即係佢好 rigid 㗎嘛，佢覺得咧嗰啲人咧就係唔啱㗎啦，就係咧邪教係啦，冇錯。所以我喺街上面見到呢啲人咧，佢就真係拎住塊牌上去喺人哋面前咧舉埋佢咧，同埋要講一句粗口，咁佢就可以走咯。咁呢個係佢嘅 pattern 嚟㗎。係咪會唔會係學咗啲咩嘢㗎？其實我覺得即係粗口呢啲應該冇理由會自己識㗎喎。但係佢知道唔講得㗎噃。係啊，喺第二啲地方佢唔講嘅，因為佢知啲佢係攻擊嘅説話。咁所以我咧係有心去講呢個攻擊嘅説話去做一次嘅啫咁啊。但係呢個佢係邊方面出現咗問題啊？咪即係佢嘅諗法，同埋佢嘅，即係佢要用最激烈嘅行動去表達佢嗰種。佢 rigid 得零 flexibility，即係例如其實我哋對一樣嘢不滿，我哋有20個做法，係咪？你可以咧打電話去唔知邊度投訴，可以咧報警話佢阻街，或者可以扮睇唔到，可以明明咗唔 care 咁樣咯。係啦，佢即係諗到一樣，佢諗到都係社交嘅問題，都係社交問題嚟嘅。manner 問題。明白。冇禮貌嘅問題。真係。佢哋未必冇禮貌嘅，但係佢哋諗到嘅就係得一樣，佢覺得唔係咁做就唔得咯。所以咧，佢視咗其他人嘅諗法咯。係啊，佢唔會講粗口㗎，但係佢覺得咧，佢一定要咁樣，一定要講一句㗎咁樣。其實我覺得呢個話題都好，即係令到呢個人，即係現世代人去反思啦，即係為嗰個社交個發展。即係講真，我覺得，喺治療方面有冇咩仲需要問啊？John，你覺得講下上幾耐堂啊？即係我諗好，幾耐先有進步啊？定係永遠都要上，定係點樣啊？咁樣正常有冇正常情況㗎？係咯。其實都真係好難講，不過真係可以個你搞笑，你問呢個問題，跟住可以答問啲咁嘅嘢。唔係即係想講話，即係其實家長個配合咧，其實真係好重要嘅。即係如果有陣時喺治療師嗰度上咗堂啊，或者喺姑娘度上咗堂之後，其實如果家長能夠喺屋企做翻相應嘅配合咧，其實我哋真係見到有啲小朋友真係可以嘅進步可以好快，同埋都幾穩定㗎咯。我同 Angela 都有一個小朋友，其實我哋識佢嘅時候3歲咯。有個病例小朋友。係啦，有個自閉症嘅小朋友咧，真係佢係傳統嘅一個好典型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啦，咁樣。咁佢喺我哋度即係都接受咗好多年嘅訓練啦，同埋佢爸爸媽媽都配合得好好，同埋佢哋又唔即係好 regular 咁樣嚟上堂咧，配合得好好。而家佢已經6歲半啦，咁起碼而家我哋見到佢即係一個好開心啊 cheerful 嘅小朋友啊，同埋能夠喺學校都 function 得幾好。即係我諗，如果喺街邊嘅人唔識佢，可以同佢有啲對話，可能會覺得佢怪怪地，但係應該就未必會睇得出佢係一個自閉症嘅小朋友咯。甚至我諗未必有人係啊，未必有人睇得出佢怪怪地添啊。可能係我哋睇嘅時候就作篇文，點解個 focus 會喺咗幾多號嘅巴士嘅搭幾號巴士嘅？但係就咁嘅對答，有陣時我哋會用咗，即係呢啲就真係好似個 character 有少少得意咁樣啦。但係譬如我哋就會知道佢接受或者面對改變嘅時候，其實都仲未係好 OK 㗎。但係一般小朋友其實都會咁樣㗎啦，咁樣咁就係好成功㗎啦，叫做。冇黃金時間6歲前。
即係好多 training。係，不過都要睇下個小朋友嘅本身個能力同埋家長個配合嘅，因為都實在唔係咁多，或者所有嘅小朋友，就算黃金時期嘅時候開始訓練，都有陣時候都真係要繼續努力咯。咁樣，因為其實係譬如上到小學咧，或者係唔同嘅階段咧，佢哋嘅需要唔同咗啊，而唔係佢哋冇進步，佢哋好大嘅進步。但係尤其是我講言語嗰個部分，雖然我唔係言語治療師啦，但係咧上到小學有笑話有嘲笑，有人哋蝦你，有暗串有反話，係。哇！搣唔到啊，好複雜。係啊，即係1、2年班都仲簡單啲一齊玩，去到去到3、4年班小圈子就講真㗎啦嘛。係開始即係呢啲佢哋 handle 唔到啊，有關言語理解嗰個部分事㗎，咁又唔識點 handle 咧，又唔知你做乜啦咁所以就繼續努力都係仍需要嘅，咁樣啦。所以就即係話 OK， 我覺得所以咧頭先啊，即係我哋即係貫穿個主題都係話個屋企咧，即係如果萬一係啊，其實我諗配合係好重要個節目好大，其中一個目的都係想即係解決係啦，即係萬一有啲疑惑嘅，可能冇問題，但係有啲疑惑嘅咁，我覺得即係或者你啲朋友有啲疑惑咧，你都睇下呢啲節目會唔會希望我俾到少少嘅。同埋我都想即係家長個角色係好緊要嘅，即係你可能你平時你可能你去做一個治療嘅治療師，可能對個小朋友可能只係1個鐘頭或者45分鐘嘅時間，但係你個家長上邊你學識咗啲訓練小朋友嘅技巧，其實你可以用幾十即係一個禮拜可能多10幾倍嘅時間，可能可以幫到佢，可能嗰個進步空間會好大，即係唔係好似做咗治療咁樣，跟住就完咗件事啦。係啦，完咗件事咁樣 regular 咁去抌咗佢嗰度。絕對冇錯，好啊，非常 OK。咁啊，就睇下啲如果有啲網友有啲咩問題咁都可以 email 我哋嘅，即係關於呢方面題目。咁啊，今集就主要 thank you 阿 Ronald 啦，分享呢個自閉症嘅議員嘅問題。我仲有一個好重要任務要揭曉埋。係啊，我實會記得嘅。你唔使指意咁快講。我實記得，我實會記得嘅。好緊張。重複個問題先。重複個問題。哇，好難覆唔到，好難記嘅個問題。嗱，有一個美國嘅地方，咁咧就有一個阿拉伯嘅字，有一個阿拉伯數目字係啦，3個字嘅，total 有3個字， 3個字係啦，其中一個字係阿拉伯數目字，係，另外一個字咧係一個中國字，係，一個中文字，跟住咧嗰個地方咧係保安嚴密嘅，同埋軍人用嘅地方，係。頭先係 Angela 輕輕一嘢就估呢個三藩市，其實都 OK 嘅，因為我就係識呢個，有數目字啊嘛，美國啊嘛，仲唔係三藩市？你知道答案未啊？John？我唔知喎，你估下，快啲估，估下，要估啦，冇人要提供一個答案先。唔係頭先我第一個諗都係有5個，但係有4個字喎。錯咗啦，你緊要啦，唔緊要啦，跟住我Dorothy，阿 Dorothy 知㗎嘛係嘛？我知啊，佢知嘅答案，佢知啊，係啊。頭先我本來我就已經好想估，係要快啲開估價啦。我覺得我有機會。好辦啊！我都開估啦，開估啦。估到啊，係啊，個小朋友同我講答案係51號區。係。冇啦，你會俾個咩反應佢？冇，好勁！我覺得你答案有咩問題咧？嗱，咪即佢嗰51區本嚟，你唔覺得有問題？你真係唔覺得有問題？好精彩喎 ！Kelvin 媽媽你可以留意下。嗱有阿拉伯數目字 Kelvin 媽媽你可以 email 俾，直接 email 俾我。嗱有區字，又係即係有關美軍又國防，好深。咁點樣3個字啊？哇！佢淨係同埋你要留意下咧，呢個係一個小學生，佢出個 IQ 題。喂，你有冇答過啲而家啲問咩小學嗰啲咩 in 嗰啲問題啊？好開心㗎嘛！你完全能夠想像咧，佢呢個 IQ 題唔會有小學生答到嘅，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佢唔理解人哋唔理解佢講緊嘅呢個問題，係 logic 一定冇問題嘅，因為佢哋有陣時諗嘅其實佢仲識得多過你，係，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唔應該問呢個問題啦。明白，佢仲好似好天大嘅事情要同大家分享，覺得我益你哋㗎，係好似攞盒糖出嚟嘅時候，但係一打開第一個咩嚟講咩嚟講咁樣，咁所以真係冇人明白佢講乜嘢嘅。我撇除佢嗰啲究竟幾多個有阿拉伯數目字啊，幾多中文字嗰啲，即係佢可能識講嘢㗎，但係大家溝通唔係好到咯。明白。OK， 好啦，咁啊，今集嘅測試就差唔多啦。咁啊，我睇下下個禮拜要講你咩題目啦。咁啊，星星的孩子，下次見，拜拜。拜拜。特別鳴謝扶濟會全力支持。